呢兩隻嘢買埋晒嗰啲散水餅都騎呢過人嘅。個個都送西餅，試下啲新嘢嘛。人哋做嗰啲我哋唔做喎。總之你哋走咗咧，我安樂啦。加鹽咧？茶水間啩？唉，買你哋怕啊嘛，費事見到眼冤啊！啊，自己嚟啦嚇！哦，得啦，飛贏啦，有份。食咗嘢啦，唔該。呢個相俾翻你。送咗出去嘅嘢我唔會收翻嘅。對耳環我用唔着，不過你送嘅錄音筆，我呢一世都會 keep 住。兩樣都係我送嘅，有咩分別啊？對我嚟講，錄音筆係我師傅送嘅。呢對耳環係一個我唔係好熟，亦都唔係好理解嘅同事送嘅。點都好啦，我係想多謝你教咗我咁多嘢，我都有嘢回禮俾你。我同 PM 開咗個網會，叫 Open Platform News， 今晚會啟動。恭喜晒！我哋第一單新聞 ，Sarah's Law 炒車真相。比較12個鐘你拆彈，算係咁啦。我淨係得一個問題，點解你要咁堅持咬住呢一單 case 唔放？你教我嘅，新聞一日未完，一日都唔可以放棄。OK， 我鋪條康莊大道俾你，你唔行，你都要行我條舊路。條路我行過，死路一條。你穩定另一隻故仔啦。我而家就去申請禁制令。明白嘅，我哋都有個法律顧問，有咩你可以揾佢。邵律師，張小姐你好，我係 Open Platform 嘅顧問律師，今次嚟係代表劉艷小姐同埋馬家明先生去釐清楚一啲合約嘅細則。估唔到佢哋請得起你。我之前有個朋友同我講過，話唔係樣樣嘢都係用錢嚟衡量價值。不如我哋入正題。Open Platform 嘅兩個創辦人都係 SNK 嘅前僱員，我知道佢哋打頭炮嘅車禍報導係佢哋受聘於 SNK 嘅期間發生。合約條款好清楚指明喺合約期間，僱員調查所得到嘅所有嘅資料，無論有冇使用過，都係屬於公司嘅財產，唔可以用作於同類型嘅商業用途。佢哋冇權公開。劉小姐半年前調職去網誌部，已經重新同 SNK 簽新嘅合約。佢喺網誌部嘅 job title 係編輯，唔係記者。工作內容唔包括調查，咁即係話佢喺期間嘅一切調查行動係屬於個人性質，同 SNK 無關。2個禮拜前佢已經返咗電視部，係我親自帶佢返去。我手頭上冇劉小姐調職之後嘅新合約，不過如果你有，我都希望可以睇到。條片，佢係冇參與過任何嘅調查，內容係唔屬於佢，佢哋係非法得返嚟。就算唔關 SNK 事，我自己本人都可以禁止佢哋使用。劉小姐同我講，話條片係由一隻你俾佢嘅 USB 入邊揾到。據我所知，入邊拍到有一種車禍，有人妨礙司法公正。咁重要嘅證據，點解唔交俾警方？我相信無論你同埋 SNK 都冇任何理據去阻止 Open Platform 嘅報導。你趁有少少時間，向方太同埋羅生做危機處理啦。
唔得㗎，唔得！一驗血就知佢係冇飲酒啦，唔得㗎，死硬㗎！之前轟動嘅荃錦公路疑似醉駕車禍事件，喺肇事司機去世之後，又有新嘅發現。我哋收到匿名報料，喺片段入面見到 Cyrus 羅振宇喺交通意外後同律師嘅對話，疑似妨礙司法公正。其實嘉賢佢盡咗力拆㗎啦，不過對家嘅法律顧問阻頭阻勢，你知啦。講到法律，羅生始終係理虧在先㗎嘛。聽講嗰個律師係張嘉賢嘅未婚夫啊 X 嚟㗎啦，散咗啦早排。你頭先講咁多嘢，都係唔想怪張嘉賢啫。其實阿嘉賢佢咧就好乖，好叻女，幫到手㗎。好在佢識得將功補過，提醒羅生揾律師團隊處理，係跌一啲錢啫。有啲嘢就即係唔係話用錢可以解決到嘅咯。譬如話係阿 Man 嗰個改革，啲問題開始浮上面，仲越嚟越多。唔係啊，佢話有聲有色有收視㗎喎。即係佢一個人咧霸晒啲資源。電視部好多同事都人人自危啊，點解？驚俾佢踢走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就想推出一個我嘅改革 plan， 一定會好過阿 Man 嗰個，仲會賺錢。新聞娛樂化，歷史已經證明咗俾我哋睇，嗰啲咩睇真啲啊、追擊啊，收視永遠好過啲新聞節目嘅。係阿 Man 嘅新 prime time 時段收視係高，只不過啲人貪新鮮，同埋啲人中意睇嗰啲專家喺度拗嚟拗去，好似好刺激咁啊嘛。專家我哋一樣有，其餘嘅嘢我哋可以去盡啲。網上面嗰啲留言幾面都好，我哋照讀；網上面嗰啲面圖幾踩界都好，我哋照出。主播有咁後生得咁後生，有咁少報得咁少報，係嘛？嘉賢，你覺得咧？講咁多嘢都冇用，飛爺你搞得掂 Man 姐先啦，佢一定唔肯。一語中 point 啊！所以如果你哋 OK 嘅話咧，我哋就要聯手對付嗰隻害群之馬。到時你哋兩位咪就係雙副總監。雙副總監，你唔 mind 嘛？見下你啫，唔係個個可以同我平起平坐。今晚得唔得閒？一齊傾下嚟緊合作嘅嘢。好啊，揾間餐廳咯，邊食邊傾。外面咁多人唔係好方便，不如買外賣上你屋企，舒服啲。Cyrus 件事，我知道你喺背後幫我喺大羅生同埋方太面前講咗好多好説話。Thank you。你而家咁嘅狀態好正常。你係梁偉強，你而家喺醫院。你之前同賊王何烈播火之後中槍昏迷，到而家足足10年啦。梁生，我係記者，傾兩句。真係，你太太有冇探你啊？你身體點？梁生，你唔答我，我一直跟住你。你肯答我，只係要5分鐘。公唔做嘢，滿天飛。呢幾年發生過咩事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太太改嫁，住嗰條村拆咗，每個人都向前，得你停留喺10年前，你真係一啲感覺都冇。